各位嘉賓、各位聽眾，牛王會客室。好咁啊，牛王會客室嚇，咁啊通常咧，晶姐係先聲奪人嘅，佢未出聲嘅就哈哈哈哈咁樣先嘅。咁啊電話旁邊咧應該係阿晶姐喺度啦，嗬。Hello，係啦，咁啊你哋好嘛？你好啊，咁阿黃咧就因為爭人太多債嘅關係，所以暫時咧 free 咗翻香港避一避。走佬你講嘅，我話避一避啫。咁所以咧今日咧換嚟阿可怡啊，咁啊晶姐你好。好啦，咁就有啲聽眾問嘢啊，咁啊所以問咗先啦嚇。咁啊，晶姐嗱，申請債務重組咧，或者破產咧，主要個步驟係點樣嘅咧？咁需要提供啲咩資料啊？使咩血型啊、嗜好啊等等啊、身高啊、三圍都要講嘅咧？咁個流程咧會唔會搞好耐㗎？So funny！但係我要好簡單，唔好問啲咁私人嘅嘢。不，我哋問嗰啲咧好普通嘅啫，即係話俾翻個證明你個資產係乜嘢。所以好簡單，我即係話，或者你有3架車，你可唔可以俾翻個3架車個車主證綠色嗰張、粉紅色嗰張？所以變咗我哋個責任咧，就收集嗰個客佢嘅資料。就因為我哋要代表法庭同債主講話，我睇過黃生嗰個情形㗎啦，佢真係有3架車，有2間屋咁啊嘛。咁我覺得普通嚟講咧，塞咗喺度好立嘅咧，多數都係啲客啊。即係點解？我個團隊好明白㗎。你啲人打電話嚟係好急，因為想追訴公司騷擾得好緊要啊，稅務局逼得你好緊要啊，咁就我哋已經準備好晒㗎啦，即係話你哋鴨高山就嚟做嘢㗎啦。但好多時就係嗰啲債仔嗰方面咧，就好多原因嘅。我揾唔到車主證啊，我今日又要出埠啊，下個禮拜又乜，所以佢最總之係，如果你可以咁快俾到資料我2日至3日之後就俾到法庭嘅保障佢哋㗎啦，係咁簡單。但係晶姐，咁你知嘅咧，會唔會有一句嘢叫做咧嗱，坦白從寬啊，抗拒從嚴。咁你知我同你傾偈，咁我同你唔熟，你問我咁多嘢，我會唔會自己收埋有啲咧？我又冇講晒俾你聽咧。咁其實呢個係咪好嚴重嘅咧？即係唔坦白嘅話。我同你咁熟，你咩嘢可以講我聽㗎啦？我唔係真係好多啫嘛，10萬到啦，其實係20萬。又係啦，不過都有嘅。即係點解咧？你講得啱，有時咧嗰啲資料翻嚟咧，就好多時最緊要係呢一樣嘢。佢話我有啲私人債主嘅，我唔係好想報出嚟嘅。咁嗰啲咧就即係話可能係自己啲姨媽姑姐啊撐錢嗰啲。咁跟住咧資產嗰方面咧，我諗就少啲。普通啲人，因為你簽法律文件嗰時候咧，就係你穿齊你個資產、債務同入息都係啱嘅。所以我淨係勸大家 open up 啦，講我聽有咩情形啦。我個責任係幫你哋，如果我法律上有位嘅話，一定係幫啲債仔嚟揾我解決啊嘛。冇錯。咁但係有時咧，咁啊，係咪啊？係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但係唔知係咪有時佢哋唔想即係講啲資料咧？唔知係咪佢哋自己心裏邊咧就係唔知道，如果我申請咗債務重組啊，或者破產之後會有啲咩後果，有咩結果咧？後果咪唔使還錢咯。我講得好啊！我還少啲。咩唔使還啊？慢慢還係咪咁解啊？減啫，還少啲，跟住慢慢還咯。咁有時咧都唔係佢哋有心嘅，或者真係唔記得咗。因為點解？我可以好簡單，我問你有冇資產啊？咁個一開口就乜都冇㗎咁。咁即係跟住問下有冇讀書金啊？有冇免稅戶口啊？哦有喎，我都有2份人壽保險喎。即係有時好多時答我嗰時候咧，佢唔係好會意我講緊乜嘢。即係我講資產呢啲咪就係叫做資產咯咁，所以我哋都會 spend 啲時間逐樣問，咁佢哋有時就話攞乜都冇咧，你信我啦，胡小姐咁我就你答一答我啦，我一問你有冇人壽保險 yes or no， 跟住你有冇銀行儲蓄 yes or no， 好簡單嘅啫嘛，係咪？所以變咗大家溝通得好咧，因為啲債主有時後果係點啊？如果你唔講我聽嘅話，咁債主知道又打電話嚟，信託師啊，你個客原來上個月碌咗5000蚊喎，買張機票翻香港嘅喎，咁託晒出嚟㗎，你知啦。冇地方，我覺得幫你㗎。同阿晶姐傾偈咧，等於你當佢係一個醫生就得㗎啦。你對醫生一定要坦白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即係所有呢度唔講嗰度唔講，你又晒出嚟。係啊，你又唔出聲又唔講，個醫生唔知㗎嘛。所以咧，想人哋幫你咧。咁講，如果你聽係有心臟嘅 issue，如果你唔出聲，咁醫生點知啫？係啊，冇錯。好啦，晶姐係咪？係啦，我係想問咧，即係債務咧，即係嗱，邊啲債務可以納入呢個債務重組或者破產，邊啲又唔得嘅咧？
差唔多全部都得，揀中幾樣唔得好簡單，贍養費啊、alimony 啊、support payment 啊嗰啲啦，就比較華人圈子嗰度少啲呢啲情形嘅。咁跟住student loan，如果你係聯邦政府借錢讀書，7年都唔可以清噶啦。OK， 最撈尾一樣就係如果你借錢嗰時候有欺騙成分，有 fraud 啊，有misrepresentation， 有欺騙成分嗰啲唔得，otherwise全部都得，大細細都得。咁其實咧，債務重組或者係破產咧，所謂咁個主要分別係咩嘅咧？即係邊個決定我可以即係揀債務重組啊，定係揀破產嘅咧？定係兩樣都揀咧？叫做 two out of two 啊，最好啦，兩樣都要咁樣嘅。即係話咧，你可喺法律上係兩個最佳選擇，一係重組，一係破產。重組咧就比較如果係兩個都係一樣俾你揀咧，如果你做到咧，重組嗰度好啲，只因為你個資產同入息你都 keep 噶嘛。咁但係你話要即係話等於你去見醫生咁，個醫生嘅責任就分析你，你可以食藥又得，你可以 surgery 又得，所以變咗你講咗個情形出嚟咧，我就一定會好 strongly 嘅，即係好建議提議一樣嘢俾你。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唔啱聽嘅，我真係唔想乜嘢嘅話，咁我就睇下你第二個辦法做唔做得到啦。所以好多時你講得啱啊，一入嚟就話晶姐啊，我唔想破產嘅，我一定要做重組嘅。咁但係你冇錢點做重組咧？或者你入嚟就話我一定要 the other way 嘅，所以變咗我就話 trust 我哋專業人嘅意見，我睇到你個情形，我一定俾個最佳選擇你。如果你覺得啱嘅話就 take it， 如果唔啱嘅話，咁我就要同你 walk back， 就睇下第二個 option 做唔做得到啦。冇錯，咁啊一定要信專家意見嚇。咁啊收唔收錢啊專家？同你傾偈收唔收錢先？我冇錢㗎咁啊。你知道你同我傾偈收唔收錢㗎啦？如果係債務重組法律上債主俾，破產咧就多數你嗰個債仔要俾，咁我就會通知你upfront 講明你聽係幾多錢㗎啦，就 no surprise。但係因為嗰個重組個好處多啲，講真都係90%嗰啲人都係揀重組㗎啦。明白嚇，好啦，咁啊如果大家真係好想揾你，或者好迫切想揾你，點揾你？喺邊度？打嚟電話幾多號？打中文字或者416-496-3503 416-496-3503，或者打電話網站兩樣都得㗎啦。好，唔該晒晶姐，唔該晒。好啦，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欠稅嗰筆錢終於搞掂晒，清咗筆信用卡數，我仲可以開始儲錢添。做咗債務重組，而家無債一身輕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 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要無債一身輕，你我都做得到。透過債務重組或破產申請，我哋已成功幫助超過10萬加拿大人。有債務問題唔好再拖啦，Jane Wu 胡雪晶幫到你。